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回到來就是有問必答的環節。如果各位家庭觀眾有任何股份問題，歡迎打電話來我們問股熱線，電話是2804-6566，或者電郵給我們，電郵地址 ask@bschannel.com。 好，我們今次請來的嘉賓有耀財證券研究部高級分析員阮子希在旁邊的。 Harry 你好。你好。好啦，咁啊都係啦，暫時咧喺等待電話嘅途中啦，我哋都睇睇大市方面嘅情況啦。見到啦，就而家跌緊啦，就733點，報22173點。國企指數咧跌360點，報9299點。成交方面去到841億幾嘅啦，咁都見到成交上面今日都有翻個上升喺度啦。另外就要同你睇睇咧港股方面啦，似乎咧特朗普嘅勝算都係即係穩壓勝算嘅啦嘛。咁如果真係宣誓埋啦，咁啊都做埋呢個嘅下一屆嘅總統嘅話咧，嚟緊港股方面會唔會真係要再跌深啲咧？我諗個震盪可能喺呢兩日都仲會有嘅，因為大家都預住今晚個美股咧會變得咧即係比較即係差少少啦嚇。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係咪有一個咧即係叫做咧好壞嘅一個嘅循環喺度咧？即係講緊今日港股已經係率先反映咗啦，即係本身特朗普嗰個因素。咁跟住咧，其實美股預佢今晚有可能預佢跌咁百點咁上下啦嚇。咁第二朝係咪會影響翻港股咧？咁我又有啲保留喺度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本身等佢呢兩日震盪跌定咗之後咧，你咪揾翻啲跌得深啲嘅藍籌股去鬧翻啦。咁我覺得咧個部署上邊 OK 嘅，因為咧如果你話經過咧今日嗰個調整之後咧，都落到去22000點嘅。咁其實咧即係你話嗰個嘅直播空間開始係翻到噶啦。咁況且其實即係都分析咗好多次，個特朗普上場係咪等於美國個經濟就會冧咗落去咧？係咪真係等於咧即係佢本身美國呢個國家就已經會封閉咗，完全唔做 trade， 完全咧係一個敵對嘅狀態咧？我又未必覺得係嘅嚇，咁所以咧，即係暫時嚟睇啦，你等佢跌定咗，即係點樣為之跌定咧？你見佢開始咧個走勢咧，亦都係叫做咧，即係慢慢地打橫行啦嚇，咁儲翻啲力啦，咁你咪買翻啲落去咯。咁所以咧，即係後市仲有啲深港通啊，啲因素喺度嘅，我又唔會睇得太過差嘅。嗯，好啊。咁啊，都同你轉睇睇啦，因為今日都跟進咗好多次，就話即係港股方面嘅情況，或者大選方面的情況，我哋都睇翻咧個別嘅股份啦，有公布過一個業績嘅。啊，睇睇只藍籌啦，823嘅領展嘅現價報喺54蚊，54.2，暫時跌幅咧就係1%嘅。咁亦都見過今日嚟講見過一個月嘅低位，最低見過咧就係53.25嘅。啊，成個大數咧究竟係點樣樣咧？其實都見到咧，佢截至九月底止嘅中期業績啦，單位持有人交易前的應佔日利去到59.53億元，按年有個減少的情況，倒退了啦，就係挨近26%嘅。咁而其他咧嘅收入咧，就按年都有翻啲嘅增長，大概咧就係10%以上啦。你覺得領展嘅報告啦，個業績方面咧就做得好唔好咧？業績嗰方面就一般般啦。不過咧，其實佢嗰個分派嗰個利息咧，又比起市場預期中為之好嘅。因為咧嗱，如果我純利見到佢咧係有個下跌咧，因為佢買走咗啲嘢啦嚇，咁你冇翻啲即係特別嘅收入咪彌補翻嘅話，佢個純利咪跌咯。咁但係咧，其實咧，即係買親呢啲股份嚟講咧，大家都係睇個收息噶嘛。咁所以咧，即係嗰個息率嗰方面嚟講咧，即係嗱，我又未有條數喺度啦嚇。咁都係講大概3-4厘咧。咁面對住呢啲市況咧，會有啲資金咧吸翻轉頭嘅。咁所以暫時嚟睇咧，我覺得咧，即係領展你會見到佢個股價咧，就相對於其他藍籌股嚟講咧，就較為硬淨少少噶啦。即係單憑嗰個嘅即係每單位嗰個派息嗰個嘅情況咧，對於有啲資金嚟講都依然係吸引嘅，咁所以咧會留意到咧就係領展咧個股價會比較硬淨少少。不過大家如果你話咧即係買佢嗰個股價嘅升勢咧，咁其實咧就要睇睇嚟緊個發展情況係點啦。因為咧即係始終咧即係而家本身領展想試下去發展一啲咧商廈，又或者甚至係做下發展商嘅，咁但係咧都係處處碰咗釘嘅。咁而咧即係喺內地嘅發展咧亦都唔拖唔遂啦。咁所以咧即係大家都係憑住咧本身嗰個嘅即係所謂嘅派息嗰個嘅情況咧，所以係買翻落去嘅啫。咁但係咧，短期嚟講咧，我覺得個股價咧，由於因為呢啲咁樣嘅即係其實大家預咗佢唔係咁好，出嚟嘅業績咧有啲驚喜嘅話咧，如果個市況喺聽日咁快已經叫轉定嘅咧，其實呢只股份咧，其實咧短線嚟講咧，可能真係會跑贏翻大市，即係由54蚊到咧行翻上去58蚊都唔出奇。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嘅。不過咧，就即係領展嚟講咯，我向來都唔係咁中意嘅啦，因為咧本身個息率
嚟講咧，就真係唔係咁吸引。咁而且咧，經過咗咧，即係本身美國選舉大選之後咧，大家就會望住聯儲局究竟咧，即係點樣去睇嗰個加息嘅情況。呢個同翻咧，因為本身823咧都係一個咧，即係比較風眼少少嘅股份嚟嘅。咁啊，即係你睇一睇佢息率嘅走勢咧，都會影響佢個股價嘅。好啊，咁啊都見到咧，係每基金單位嘅中期分派咧，就去到111.75嘅港仙嘅，按年咧就係增長咗拉近13%，都可以留意翻噶啦。咁好啦，我哋都聽咧，就係家庭觀眾電話啦，接通咗啦，電話旁邊有陳先生喺度嘅，陳先生你好。你好，我想問兩隻嘅，一隻係2800，另外一隻係1186，1186係有貨嘅，9.5先入嘅。系，我想问下，个价去到边度可以放多嘅嘢？2800盈富基金就冇货嘅，冇噶。好，同你跟进翻只2800盈富基金先啦。咁暂时都跟随住大市咧，系要跌紧6毫落嚟，报22.45嘅一个月低位咧。今日见过就系22.05。头先阿 Harry 都讲过啦，即系话就算系 even 系特朗普咧，就上场之后都唔系话即系可有太大嘅一个嘅负面作用喺度噶。咁会唔会话都可以咧 hold 低位系留货咧？嗱，负面系有负面，不过咧就唔系等于世界末日咁解嘅啫吓。咁所以咧，我会觉得咧个市况啦，咁啊观察多一阵啊，咁我会觉得咧，你留2800咧，你可以睇一睇嚟紧咧，即系3:30嗰阵时咧，即系望一望个指数系咪持续地缩先吓。即系如果你个跌幅持续地缩嘅，你可以吸一手落去，即系第一注系试一试嘅。大概呢啲位置都 OK 噶啦。咁啊，只不过咧就系你想唔想留到最低位咁解嘅啫。咁但系咧就嗱，预咗今晚个市即系喺外围嗰边一定系会即系风起云涌噶啦。咁所以咧，即系如果你而家闹2800嘅话咧，你系谂住第一注先，咁啊睇埋听日究竟嘅情况系点，个气氛上边应该会弱少少噶啦。咁啊，因为咧即系大家要明白啦，即系你外围又要开市啦，即系预个震荡啦，啲大行睇怕会写衰啩吓。咁所以咧，即系你预佢吸一注先，咁再慢慢睇下下边需唔需要吸第二注，譬如22楼下咁去睇啦。好啊，咁另外一只咧就系1186嘅中铁建啦，咁暂时报喺10.16，跌幅超过1%。本身咧，陈生都有揸住货嘅，喺9.5嘅位置揸咗货啦。今日一支嘅阴烛咁都跌咗落嚟啦，咁但系见到个跌幅都收窄咗好多嘅话咧，系咪都继续揸住 ？keep 住佢先啦，强势添啊！我觉得直头系，因为即系咁样嘅市跌落嚟，佢都系跌咗佢6%。咁我谂咧，其实真系唔关事噶嘛，对于佢嚟讲吓。咁所以咧，都系跟个气氛上面跌咁啲嘅啫。咁所以咧，暂时嚟睇咧，中资类。別股份咧，我覺得反而係有啲強勢嘅，即係譬如先前嗰節咧，搭啲家庭觀眾咧，你買譬如一啲譬如內險股嗰啲咧 ，OK 嘅，我覺得，所以呢啲類別咧，即係其實即係大市係會有關係嘅，佢跌佢都會跟跌嘅。不過咧，即係你話個回升幅度或者個跑贏大市嘅機會咧，就會高少少嘅。始終即係個關係相關性冇咁大，反而就企得硬少少啊嚇。唔該曬 Harry 嘅分析，亦都多謝陳生你嘅來電。先同 Harry 做翻申報，講嘅股份有冇邊只持有啊？冇嘅。好，咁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有其他直播環節。